咁呢條就叫做方位角啦。Wilson 就話呢條淺啦，就睇死我唔解啦，我就解呢條俾 Wilson 聽。因為其實方位角咧有一個 trick 啦，學生如果唔留意嘅話係點都做唔到啊。咩 trick 咧？首先而家你見到 O 測 A 咧，由 O 啊嘛，測 A 咧就係74度。SW 嘅意思即係話咧由南至西，OK， 南至西咁數過嚟咧係74度。如果咁樣74度嘅話咧，絕對一定要留意翻呢一度會有一隻16度存在俾大家。90度減74咧就16啦。第二咧，呢一課好考一樣嘢叫平衡線嘅，咁啊非常之咁無賴咁將16度送咗落嚟。咁然後就問到大家啦，咁 B 測翻 A 係幾多呢？咁 B 測 A 10字打返喺度啦。咁 B 測 A 咧，大家都知道啦，就係西向北數呢個度數。咁呢個度數會係幾多呢？手頭上你仲有一個度數叫 BAO 係62度啦。咁呢條就算顏教做啊，我哋呢，即係某一班一個好強嘅男同學顏教係啦，佢都話搞咗好耐，就因為呢個平衡線呢睇得唔通透。呢個46嚟㗎嘛，你將62減翻16得出46，我 turn angle 落翻嚟，我哋嘅錯角落翻嚟，咁咪即係代表咗係啦，我哋嘅北啦，係啦，向翻咧我哋嘅西咧44度啦，咁所以北向西44度，得出咗 A 呢個答案啦。咁你喺下面咧就南開始數啦，南向西啦，喺上面咧就係北向西或者北向東咁樣數啦，就係咁嘅。我哋以南同埋北咧數去左邊，數去右邊作為依歸。